YouTube 都隔咗幾日冇玩呢個嘅 Minecraft Drift City 啦。係啦，咁其實都多咗少少嘢啦，都唔係好多。咁呢度我哋整咗食農場食物店嘅，係有好多農場裏面嘅食物啦。咁呢度甘蔗農場上習慣咗。咁呢度咧係一個新嘅一個細戲院嚟嘅。點解會有蝙蝠㗎？我唔明白咯，點解會有蝙蝠 ？What the fun？ 睇下呢度有蝙蝠係啊，咁呢度咧其實咧係諗住咧做一啲，咁其實蝙蝠都唔錯嘅，係啦，咁即係咧可以咧坐張凳喺度咧聽講座。試蝙蝠係啦，咁嗰邊咧我已經起咗架空地啦。咁我唔知大家想我起咩，其實都起咩都得嘅。咁如果你哋唔答我嘅話，就諗住將佢變成一個好靚嘅一個酒店。呢度有架細嘅垃圾車，但係都一啲都唔似啦。咁我哋係時候都要翻屋企睇下冇錯，我哋翻屋企睇下啦。呢個啱一時我成日都同我一齊住啊嘛佢。係啦，咁我哋攞翻張地圖攞翻啲地圖出嚟先。係啦，我哋攞翻啲地圖出嚟，係去睇下攞翻嗰啲地圖嚟做咩咧？scan 多次啊，咁咪要 scan 多一次，係多咗啲嘢咧，嗱，慢慢 scan 出嚟啦。係啦，咁 scan 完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咧放翻落去，間唔中咁上下 scan 一次得㗎啦。係啦，咁我嚟緊，咁我哋睇下我哋嘅地圖啦。咁其實咧地鐵站呢度冇變過啦，牛場喺度。係啊，見到呢度咧就多咗我哋嘅戲院喺度啊，好靚啊！好，咁我哋飛翻去嗰邊啊。咁大家留言話俾我知啊，想要咩都得嘅，係啦。咁就當然。唉，冇辦法，忍唔住，一定要用咗呢架動地去。呢度用地我嚟做咩咧？呢度用地就即係我嚟俾人哋。呢度感受一下感受一下揸車嘅感覺啦。冇錯啦，咁點解話揸車嘅感覺咧？係啦，咁呢個其實咧，我哋遲啲諗住整一個嘅賽車博物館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呢度咧係用我嚟做一個賽車嘅博物館啦。咁即係比較新一代嘅，咁都會同大家一齊起啦。呢度大嘅用地就係我哋做呢個賽車博物館嘅，有好多齊㗎，仲有得俾大家上去同我影相嘅。即係除咗有得睇賽車之餘咧，咁我哋全部都係賽車咧。係即係嚟緊咧，將來咧會喺我哋城市出現嘅車輛咧，例如賽車啊嗰啲咧，係都會係喺咗呢度展示一次先，即係整咗一架特登為呢個博物館整一架出嚟先，然後咧再後期啲啦，即係我哋準備好進入交通工具啦，先係開始進入我哋嘅城市。
咁嚟緊有幾樣嘢我想起啦，就係碼頭。機場冇咁快，機場好耐嘅。就係有碼頭啦，我要起碼頭，仲有諗下先，酒店。咁其實咧我起完酒店之後咧，裏邊咧我會起一個好大嘅展覽廳啦，係我嚟咧第一個展覽，其實已經諗好，使唔使咁快？係啦，喺呢個嘅冰之世界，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個冰之世界咧？如果有嘅話，好啱你嘅嗰條片。咁我哋下條片翻嚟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